未睇片之前，咁啊麻煩大家幫手，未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嘅就幫手 subscribe 我哋啦。咁啊，順便撳埋個鐘仔啦。Thank you。Hello， 各位好。咁啊嚟到呢個奧脱福嘅主場啦。咁啊今日對手就係賓福特啦。咁如果我哋贏埋呢場就進入呢個歐聯攞呢個資格就基本上都899噶啦。咁啊睇下今日會唔會再一次深夜西波啦。咁啊最新嘅傷情啦，咁就估下，咁就感覺到個腹股溝個位置有啲痛啊。咁啊今日應該就缺陣噶啦。嗰陣星期六大家都不斷咁食花生啦。咁啊大家最關注我哋喺 Facebook 見到啲留言都係好關注熱刺嘅情況啦。咁而家仍然都係維持不變啦。佢哋仍然都係喺尾3位置。咁啊，睇下韋斯咸頂唔得住啦！大家都好期待嗰個畫面啊！但係不代表本台立場。朱仁仔，你覺得今場會贏到咧？我覺得，你覺得？我覺得賓福特站而家個狀態唔係太好，所以應該會贏。應該會贏嘅，我都希望係啦。我喺曼聯個官方 App 嗰度就估預測2-0嘅，希望係啦。頭先揸車入場前就有一陣雨嘅，都密密地嘅。咁啊落車又冇啦，咁啊幾好。咁而家準備排隊安檢啦。咁啊早幾日就有位網友啦，咁我哋喺奧脱福見到嘅一位住呢個奧脱福嘅香港人，佢係做呢個聖約翰救傷會嘅。咁啊，當值做急救嘅嗰次我遇見佢，咁啊今次又以觀眾嘅身份入場啦，咁啊坐喺 N4401啊，喺我哋附近嘅，咁啊睇下一陣會見到佢啦。咁啊，添哥喺咪度咧？唔喺度啊，添哥。水、安保姆、官路、泰文松。
阿密調咗過嚟左邊，冇放波，俾翻中間，再分翻俾蘇爾，攞唔到。哇！撳唔到明嘅話，搞錯，唔入啊！以為入咗添啊！喂，嗰球真係空籠咁滯㗎咯喎，搞咩啊？過唔到頭柱啊！再嚟一個球，潘奴隊長咁已經同我哋球迷表明心跡啦，唔會為錢過沙特嘅。準備開出角球㗎啦！咁隊長話希望點都帶翻啲杯俾曼聯啦。冇犯規啊！炒高咗嘅。明度喺中間好定當啊，暫時。一講佢蹬咗佢添，冇啊，有黃牌身㗎，好波飛甩咗，靚嘅落點，頂住啊，頂住身位，封咗啦，係角球㗎啦，有冇？冇震啊！兩個好大機會入波嘅機會，糟蹋咗啊！係唔係話糟蹋嘅？呢球冇話糟蹋嘅，唔好彩。阿密嗰球真係嘥咗啲。哇！嘥中咗啊！可惜。哇！最緊要冇事啊！呢啲好怕傷啊！嘥咗頭先放唔到上去，有個突擊嘅機會。潘奴負責開個外彎嘅角球喎，麥佳亞咪搓粉啊！麥佳亞整個二傳。第一個角球機會嘅出現咗啦，好啦，準備開出角球啦，有少少圍球圍龍門啊，又用埋嗱喳招啊！哎呀，仲有，哎呀，好波！哇，鬧得靚啊！哇！呢球緊要啊，
更加係啦。咁頭先賓福特嗰兩個攻勢啦，咁曼聯嘅後防都響起咗警號啦，開始。咁希望快啲堵塞翻呢個漏洞啦。好，個球開出㗎啦。哎呀，仲未完全解晒㗎。好，調翻入禁區。麥佳啊，哇，孭晒㗎咯喎！頂住佢啦！好波 ，come on！ 哇，靚落點，攝到，攝到！哇，好波！哎呀，阿文唔係咁順啊！阿文可能唔係太慣踢左手邊，咁戰術嘅考量啦。今日轉咗去，暫時踢咗去左路啊！好，拉文先接晒嘅，咁炸型啊！點解旁證冇出試越位喎？數啊！哎呀，唔為意啊，細絲高！哇，準啊！卡米，阿密好唔慣啊，左路，小心啊！今次對手賓福特啦，咁比較疏落少少啊。好啦，賓福特開出角球，落點唔錯噶 ，set 翻埋嚟。哦，哎呀，危險！對手犯規啊，賓福特。水啊，同埋角度，龍門沒收晒㗎啦。好，攞翻控球權，希雲。哎呀，但係交得唔靚啊！3打3 4打3，唉冇啊，比阿文會好啲。喺前面線路，哇！中間俾唔到。哇！喂，就係警號嚟㗎，後防咁樣，第3次響起警報啊！冇越位咩？拉文斯反應好靚，拉文斯球撲得靚唔靚？超靚個反應。哇，好危險啊！歐唔
隻罐勾唔到，下遲遲解唔到圍。遲遲解唔到圍啊！曼聯嘅弊病又係咁啦，嗱又係咁啦，曼聯上嗰次輸俾列斯嗰球又係咁啦，遲遲解唔到圍，做唔翻啲波上去。今次做翻場好戲啦，石斯高。定嘅，唉，唔好話越位啊！越咗位，越咗位，學都學唔住啊！叫佢唔好俾。受壓咗幾球，好彩我都係話啦，要入多一粒先搞掂啊！石斯高入啊，好波！哇，以為入添，補時2分鐘嘅。好啦，應該準備吹雞現場㗎啦，掟埋個界球，係啦，球證都吹咗雞㗎啦。咁啊，球迷好開心啦，揸住2粒進入下半場啦。石斯高好波啊，入個燕梳球。上半場就啱完咗啦，咁啊大家如果有睇電視，當然感覺上係非常滿意啦，揸住2粒穩陣啲啦。咁啊希望下半場一開始唔好有慢熱病發作啊，俾人追翻1粒就辛苦噶啦。咁啊頭先其實上半場我哋後防線都有3-4球險象還生嘅機會俾對手㗎。咁啊好彩賓福特係唔識板啦架啫。咁啊如果俾啲前列少少嘅球隊，真係應該可以轉化1個入球嘅起碼當中。咁啊，希望醒定啲啦，後防。咁啊，今場見到亞密啦，咁啊喺左路唔係咁適應啦。咁就石斯高開球上半段都唔係咁入局㗎。咁啊好彩咁，佢又入到一球燕梳球啦。咁啊，希望增強佢嘅信心，咁啊得心應手啲啦。咁啊下半場希望入多2粒俾大家睇下啦，唔好有失球，加油！好啦，曼聯嘅球員入咗場㗎啦，咁我哋準備開始睇波啦。咁未 subscribe 我哋嘅朋友，咁啊幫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咁啊撳個鐘仔啦，同埋 thank you 大家支持。臨開波前嘅鏡頭啊，咁啊電視台未必交代到嘅，咁依家俾埋大家睇下啦。卡米啊，見一場少一場㗎啦，入埋波今場，唉，真係好唔捨得佢，佢都好唔捨得呢塊地嘅。
手嘅球員都步入球場啦。我影多啲卡米啦，下季見佢唔到啦。拉文斯頭先救咗一個好靚嘅波啊，救得好靚。下半場好似有個調動喎，我哋頭先冇懷疑啊，應該係阿密調咗離場喎，咁啊馬沙拉爾入咗嚟嘅。靚嘅，帶埋送。穿嘅話，看到冇開出角球，遠處有，哇！可惜冇人接應啊，點解冇人企嗰個位㗎？冇事，靚嘅，分咗去邊嘅，即刻彈俾蘇爾。哎呀，俾唔穿，有角球嘅。好啦，般奴準備開出呢個角球啦。遠處 set 唔 set 到？冇啊，清咗出嚟。食咗個射門，仲有啊！貼質滯。哎呀，諗住俾入去，複雜咗啲啊！可惜仲係對手嗰度啊！喂，擲得靚，手榴彈掉都有禁區啊！掉入中圈，哎呀！睇下邊個好彩嘅啫。哇！應該有越位啊，係啊，舉咗旗嘅。哎呀，拉文斯封呢條線位啊！卡域克，咁啊下季坐正嘅呼聲啊，高唱入雲㗎啦！哎呀，俾對手篤到啊！臨尾馬沙拉爾狀態穩步上揚啊！而家揸住兩粒曼聯嘅球員都唔係話取得好緊要啦，盡量喺中場 hold 住個控球權啦。阿希雲咧放膽上埋嚟添，唔好誤會啊！冇啊，應該又回翻後再猜過啦。哇！黐線嘅準度，呢啲位都鏟斷，好恐怖啊！卡米真係。正龍仔。俾人估中咗啦！好波，散啦！哎呀，頂，接晒，再攆埋嚟，真係送你一個膝頭哥啊 ！J 同仔無端端睇下波，同我哋討論相唔相信呢個風水同埋報夢。
中咗嘢，危險動作，黃牌嘅。哇，有少少暈啊，撞未嘅咋？2-1就好危險㗎啦，呢鐘數。哇！我哋嘅蘇爾都健康咗好耐㗎啦，而家瞓低有啲驚啊！就嚟世界盃㗎啦。世界盃唔會上世界盃。有兩個調動啊，曼聯，安保姆同蘇爾係換出嘅，約羅同埋曼治換入嘅。馬沙拉爾應該交翻後啦，唔係半路嚟嘅喎，哇靚喎，推離咗腳，仲有嘅。有冇角球啦？而家爭論緊。多少少空位啊，暫時過唔到麥加亞嘅，靚啊，好準啊！哇，卡米咁長波，下下落腳都好準啊！哦，鬆緊啲，咁啊，試啊！好實淨啊！哇 ，Minglu fit 啊，靚嘅，哇，比唔穿。慢字啊，見到啊，放到個波出嚟，拉文斯接晒。今日拉文斯踢得好好啊！好啦，咁我哋都86分鐘左右都離開咗球場啦。咁啊，聽日翻工翻學啦，咁啊早少少啦。咁啊，下一場豬人仔下一場咪對利物浦啊？係啊。咁啊，好似冇晒啲星期一嗰啲深夜西波啦。咁啊，主場硬撼利物浦，咁希望繼續贏啦，嚼低利物浦啦。咁啊，俾場好波我哋睇啦。咁啊，唔係聽聞啊，咁啊見到香港嘅球迷會整咗個睇波團好正嘅喎，喺 Element 嗰度戲院入邊睇喎，大熒幕、靚音響。咁啊，除咗奧脱福之外，最好氣氛就係咁樣噶啦。如果我喺香港，我都想感受下，肯定好開心。咁啊，如果有啲朋友影到啲片段啦，咁啊可以放落我 Facebook 嗰度同我分享下，或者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好啦，未 subscribe 嘅朋友記得幫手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拍片都幾辛苦下噶，睇完波都好夜噶啦。咁啊，整埋條片俾大家都凌晨3-4點噶啦。咁現場嘅石 Q 哥哥同我講，啱啱輸咗一粒2-1啊！咁希望頂住啦。啊，曼聯真係永遠唔可以清白之身嘅喎，我估2-0啊嘛，希望頂住啦。